呢支唔係爽膚水咁簡單，其實實質佢係基底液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平時大家知咧，屋企咧你有基底液咧嘅好處咧，就係加速咧後續護膚品嘅吸收率嘅，係純正嘅蝸牛黏液加黑蜂毒肽蜂王漿。你知蜂王漿本身就係白色，冇黏力感，係水狀。咁咧，佢係可以幫我哋增加翻肌膚嘅吸收率，同埋亦都係咧令到你後續無論係你嘅精華或者你嘅眉針咧，都會吸得極好，同埋咧佢亦都可以軟化皮膚同埋減紋嘅，因為本身入邊有蜂毒肽，即係好似 Botox 類，亦都有呢一個黑蝸牛咧，即係好似 EGF 咧，表皮生長因子，令到皮膚加厚咧冇咁容易起皺紋嘅。咁你就早晚用完爽膚水，直接倒出嚟，拍面拍頸連眼，然後直接吸收完，跟住咧你就可以用你下一步嘅精華基底液咧，屋企係要需要有嘅，令到後續護膚品咧更加吸收啊！